我想提醒下你啊，你唔知你有冇聽過小圓姐姐個直播間啊？因為之前咧有一個男嘅娶咗一個女嘅後媽翻嚟，帶自己個女去咩啊？去食嗰啲咩啊？呢個唔好講啦，過咗去咯，哥哥。但係咧點講咧？但係問題係個女先至7個月啫喎，咁邊個同你帶啊？哥哥，你話俾我知啦。即係你自己試問下直播間所有嘅男人，有邊個可以接受到自己老婆俾人嗰啲嘢㗎？俾人咬㗎？呢個咧，如果係俾人哋都好難接受。冇人接受得到，我知道冇人接受得到㗎啦。我身邊有朋友咧，有類似呢啲例子，係後尾咧大家都係可以做到和好如初嘅啊！但係呢啲係好真有條刺咯，要慢慢掹咯。有條刺咯，慢慢掹咯。呢個水產輝哥你好啊。係你好。全部男人連上嚟㗎，今日倒數第2咪邊個嚟㗎？男女都一樣嘅，小遠。其實你話值唔值得原諒啊，生魚？你啱啱喺個咪講嗰個人，我同你講係咪出喺你身上？你忍唔忍受得到呢？嗱，我本身我都已經你哋差唔多過去，我前面都冇聽過，但係已經變為事實啦。啊，你仲即係覺得嗰樣嘢出喺咪而家咪講嗰個人啊？我唔係講其他人嗱，我知道有人打咗字咧，佢話寧取從乜嘢良女，不取出場人，係唔係？你答我個問題先，你阿趙英等佢答我個問題先。啱啱正話講佢話咩原諒嗰個，你叫佢答我個問題，答通我先。佢走咗啦，呢個哥哥你出聲。嗱，呢個哥哥仔講真啦，呢啲係男人嘅底線嚟嘅，基本上有99%嘅人都唔忍受得到，係除非得一個半個人係冇本事揾老婆，係嘛？咁你有啲人我同你講，我寧願冇老婆咁睇，因為呢啲嘢有陰影喺度嘅，大哥，係嘛？即係一個老婆同埋自己瞓覺同俾人哋全部搞過晒，咁你覺得最有意思咩？啊！我係絕對係企你嗰邊嘅。嗱，你等下先，俾機會嘅打個1，唔俾機會嘅打個2。嗱，你睇睇嗱，而家直播間就過萬聲人嘅啦。俾機會嘅打個1，唔俾機會嘅打個2。係啊，你叫佢自己睇公平。俾機會嘅打個1，唔俾機會嘅打個2。個女先至7個月嘅啫喎。個女7個月，咁即係試問下，就算你一個人大嘅情況下就算你揾個認真再揾個翻嚟，你有冇接受到個女到先？嗱，其實咧你可以睇下嘅，阿水產輝啊嗱，佢咧係一半一半嘅，一半一半嘅，你睇下，有2嘅，有1嘅，有1嘅亦都好多噶啦，你睇下。反正我係企喺2嗰邊嘅，我如果我係男人就，你咁樣得唔得啊？阿哥哥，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你哋而家咧，你哋間屋咧係你哋屋企嘅，定係咧你兩公婆嘅共同財產？你話俾我知啊！呢啲以後留翻俾個女，我絕對唔會俾佢。你咁樣啦，呢個姐姐啊，你咪出咗軌嘅，你就算冇出軌都好，如果你想你個老公原諒你，你可唔可以寫份公證？你到時候如果再出軌嘅，你就淨身出戶，你乜嘢都唔要，啲嘢全部歸晒你老公呢？可以啊，我可以只要肯原諒我就得啦。其實有一個問題，即係你知啊，阿小婉就出咗呢個問題。頭先你講句説話呢，就係點解咁有部分人要企過嗰邊呢？因為佢個細路仔係幾歲大？幾個月啊？7個月啊？阿生魚係幾個月，唔係幾歲，係7個月，明唔明啊？如果唔係正路嚟講，就冇咁多人企過嗰邊嘅，明唔明啊？算啦，靚仔，我就認為算啦。呢啲嘢冇得算嘅。做人有做錯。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哥哥，人哋話。呢個姐姐都願意，如果你話有嗰個乜嘢，有。其實講嚟講去，即係大家評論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即係始終都係嗰個男人發話為之準確，即係而家嗰個受害者即係為準確。咁你又有保障咯？你揾第二個女人，第二個女人未必咧，都係一個。第二個啊，好難嘅，唔係一定係揾得好。大家各瞓一間房。然之後你唔卡佢就係啦，等佢好好照顧個女。因為講真嘅，咁細個細蚊仔，唔係啊！你聽我講埋咧，你好插嘴，咁細個細蚊仔啦，冇咗個媽真係好鬼陰功㗎。哥哥仔，靚仔仔，係啊，人人都咁講咯。有啲人又話我死人小犬咧，啊唔係你咧，針唔吉到肉唔知痛啊！嗰啲閪仔發信息過嚟鬧鳩柒我啊！揾個都唔一定有係會好㗎。哎呀，真係咁細個小朋友冇咗個媽，好陰功㗎。係啊，仲有你走去嗱，你走去揾個第二個
個女人嘅，佢嗰個即係點講個窿咧一樣係拉個絲嘅啫。好多阿姐唔姐，依家你哋係當係合伙人咁樣啊，住埋一齊，你唔好拍佢得噶啦，唔好掂佢得噶啦。啊，變啦二僆話緊點咧就唔會噶啦，肯定會掂嘅二僆。老實講啊，你有冇？嗱你話比如你問最條新聞嗰個，你咁包佢唔出計嘛？阿哥哥你記住就係啦。你要制約呢個女人咧，你首先佢喺屋企湊細佬哥嘅，你俾夠咁多錢佢，你5000蚊個月嘅，你咪俾2000蚊佢，佢要幾多嘅，你咪要報銷咯。得嘅2000。咁你咪俾咯，咁你咪要報銷咯，將啲財產寫咗你名下。你一發現佢出軌咧，你就一腳踢開佢。係啦，再次有出軌咧就唔原得量嘅，又係就第二次又小蓮姐姐，等我第一次就冇，第二次都唔頂嘅。你唔使咁絕情住嘅，我聽你咧都幾絕情嘅，你驚住我哋話你又唔好意思。你覺得係咪啊？咁樣阿二拎同埋倒數第一米嘅，同馬生魚。以後嘅事以後先算，但係咁細個小朋友啦，好照顧好先，大家方瞓瞓啦。要寫個乜嘢咯？要寫個乜嘢咯？阿哥哥，揾過一個就有。我都同你講啦，個個都即係個細路仔幾個月大啫。如果唔係就冇人贊同嘅講話。嗱，如果呢個姐姐咧，佢不斷咁辯解，我冇㗎，係你窮啊，係你廢啊嗰啲咧，咁你就唔好原諒佢啦。係啦，冇啦。但係佢都唔出聲，就為咗求你原諒，連咗上嚟。佢唔係第一次連上嚟㗎啦。係有區別㗎，有區別㗎。你覺得佢有冇心認錯啊？呢個二咧，你覺得呢個姐姐？好難講，我唔發表意見。係嘛，好難講，因為佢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咁細嘅小朋友唔即係最好有個媽咪陪住咯嚇。你覺得佢有冇認錯？有冇心就好難講，作死啊！啲咁嘅嘢我唔知，我唔發表意見。阿二咧，我問你，即係如果即係假如果佢唔係有個女係幾，即係有個細路仔幾個月大呢？你肯定係企喺男嗰邊嘅。我唔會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係。你聽唔聽得到啫？俾啲機會啦。而家冇。嗱，都係咁講啊！阿細路7個月大係好無辜嘅喎。除了靜音，冇靜音啊！冇靜音啊！真係好無辜喎！7個月咁大嘅小朋友啊！唔係話細路仔唔細路仔嘅問題，佢就又成日又認錯啦。即係意見就俾咗佢啦，話中立性個個都唔幫啊個男人，即係其實歸根結底都係個男人決策。我幫你分析一下，咁細個小朋友你冇咗個媽咪嘅話咧，冇完整家庭嘅生活你會扭曲。要好好歸家庭，唔好再出去搞工。如果再出去搞工咧，就冇得原諒啦。嗱，冇咗媽咪啦，心理會俾個試用期嘅咯，即係對個成長好大。俾個試用期嘅。講真嘅，呢個試用期。好啦，等我考慮下先啦。係啊，你揾翻都唔一定好㗎嘛，你要為好而得揾得好㗎。但係嗰個房產一定要做公證喎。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人哋鬆咗口啦。好，咁我同意。財產要做公證啊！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我聽得到，可以啊。你願唔願意啊？我願意。願意喎，哥哥，咁你落去，你哋自己好好地傾。姐姐就係願意，你乜都願意啊，係啦，咪你等死火㗎，你乜都願意係啦，你咪行嗰啲。你願意你先好講啊！你到時候冇乜嘢喎。改邪歸正，係啊！你改邪歸正啦，咪人哋咁多人幫你喺度，你實際上係其實偏幫你喺度㗎啦，已經喺人情方面已經偏幫咗你啦。連阿二拎都冇潤你啦，我話俾你知，連咗上嚟。你絕對係嘅，我話俾你知嗱，你包括而家萬多人計，如果你唔係有個女幾歲大嘅，係絕對係唔係邊個你？幾個月啦，生魚。係7個月，你我噏錯得未？好啦，人哋原諒咧，我放你落去啊，生魚輝，放你落去啊！笑到嗰個生魚輝戇居啊！好啦，我放你哋落去啊！